早晨，我係 Sumi，Vlogmas Day 7。星期日咧，通常都係我同我男朋友一齊放假嘅日子嚟嘅。我哋而家就諗住帶埋兩隻狗狗出去食啲嘢。今日都冇特別安排啲咩行程，係夜晚有一個 Christmas party， 我哋要一齊去咯。最後我都係揀咗呢頂帽啊，我感覺戴冷帽嘅話應該會有少少熱。哇 You got the tree! Hello! You like his new outfit today? Do you see it last time I wear it as well, right? Because of Christmas, I do it. But also you too. 佢哋個 bagel 係好好食嘅。Can I have smoked salmon bagel? Hot latte. And hot latte. You want regular or large? Quanto sterline povero? Regular size is alright. 我平時咧好少同 Harry walk、Simba 同 Ginger， 我發現周圍啲人都識佢哋咯，而家呢度。我同佢walk，我先發現哇，其實真係一個好大嘅責任啊！我會話係一個都幾攰嘅工作，因為 Simba 真係好大隻，Simba 30幾 kg， 其實佢一個人拖住兩隻狗，又要執屎又要執尿。我都真心 respect 嘅，但係我同我男朋友咧嘅分工係好明確嘅，因為屋企大部分嘅其他嘢都係我負責嘅。把握時間剪埋條片先，爭少少後製。我嗌咗呢個 smoked salmon 嘅 bagel，勁 cute 啊！佢哋個明明啊，Simba。Do you want to try？ 成日都 say no， 叫佢試我啲嘢食，成日都話唔試。哇！佢嗰個好 crazy 啊！更早去諗呢樣嘢，咁喺一個 big picture 嚟講，佢呢個係一個牛嘅 sandwich， 跟住再有啲薯條，可能食呢啲山洋葱嘅。係啦，佢就食。跟住我諗我本身其實呢個 request 都唔係，因為其實你已經有呢個 file， 我根本做咩都，所以我連覆都冇覆，或者淨係。Can I have a try？ 所以你邪惡嘅人，你要揾翻夠邪惡嘅人一齊做。只不過係有陣時即係。Go this way? Does that way have a door? OK，let's go。食完嘢，啱啱剪咗個 Vlogmas 爭上字幕啫。咁 ready 準備去一陣嘅 Christmas party， 我已經遲咗少少，因為頭先掛住整埋啲片同埋做咗一陣嘢，諗住用呢個 Chanel 嘅4色眼影盤嚟做眼影，佢啲顏色好靚㗎，佢係有4隻色，一個偏紫調嘅顏色嚟嘅。但係佢嗰個最淺色嗰個香檳金我覺得幾好咯，我大範圍搽晒喺個眼皮度打底，因為我本身咧上眼皮嗰個顏色都幾深，所以用少少顏色提亮咗再上眼影應該會靚啲。然後我會用呢個啡啡地嘅顏色搽喺眼尾，睇下靚唔靚先。我覺得都幾自然嘅，但係過咗鏡同我就咁睇，好似個顏色有少少分別。佢個數太大啊，唔係好適合搽咁細嘅位，我都係要出動翻我自己嘅斜角數好啲。等我畫埋眼線先。
我覺得咧頭先嗰個眼影盤咧係真係好適合秋冬用嘅啲顏色。我今日揀咗個黑色嘅眼線液，過咗鏡咧睇落去冇咁紫喎，好似變咗啡啡地嘅感覺，但係真人睇咧係紫啡色嘅感覺。個自然啲嘅嘴，我揀咗一個咁樣少少似豆沙色嘅唇彩，好自然㗎佢。掂換埋衫先，就咁揀咗件 off shoulder 嘅黑色衫，同埋襯咗條闊嘅牛仔褲。跟住我會襯呢個袋，係 Charles and Keith 今季款嚟嘅。同埋呢對鞋都係 Joyce & Peace 今季款，勁舒服。我本身係有諗過着裙或者着短褲襯 boot，因為我哋今日去嗰個 party 咧係一個健身室，好似公司嘅一個 gathering 咁。咁但係我好驚我會 overdress 啊，所以我就揀翻牛仔褲算啦。聲都沙晒，而家已經12點半啦。我啱啱起身冇耐，食緊今日第一餐。我嗌咗呢個鹵肉飯、雞翼，跟住有鴨舌，同埋有個醉雞卷啊，仲有杯珍珠奶茶。我今日係一個極度 hangover 嘅狀態啊，所以佢係冇乜 energy。我仲坐緊喺同一個位啊！我坐咗喺呢度6個鐘，我做咗少少嘢，但係真係唔係太 function 到咯。我而家個人先開始醒啲，跟住我想俾你哋睇下琴日交換禮物抽到嘅嘢。首先呢個係我抽到嘅，就係一個水牙線，袋得剛剛好，非常合時啊！因為我個水牙線咧，我本身都想換，然後我男朋友抽到呢一個咧，我開頭係完全估唔到佢係咩嚟嘅，因為佢係一嚿勁硬啊，超硬嘅嘢。我覺得呢個包裝簡單得嚟係幾吸引嘅。另外佢有條帶咁樣綁住，咁我睇完我就估應該係蠟燭嚟嘅。咁所以我而家就開俾你哋睇。係一個超級型格嘅路線，我相信我估啱咗。Yes， 冇錯，係蠟燭嚟嘅。哇！佢整得好 detail，佢個蓋咧係包住咗一層嘢，應該就係等佢唔好咁容易走晒啲味咯。我估有少少似 BB 沖涼液嗰啲味，少少似爽身粉味，喺度都好靚咯。咁樣好似嗰啲沖茶嗰啲配件咁，我感覺好想去食一間韓國嘅湯飯。我諗開咗半年到，但係我一次都未試過嘅。我掙扎緊究竟嗌外賣翻嚟食定出去食，因為我真係坐咗喺呢個位成日，我好想落去行下，但係我又好攰喎覺得。但係因為我男朋友今晚10點先收工，而家只係7點，我已經好餓，所以我決定唔等佢咯。我自己落街食。琴日收到一個 DM 問我係咪好中意喺 U 記度買衫。因為我頭1、2日嘅 Vlogmas 咪分享咗我 Uniqlo 買咗2件新衫嘅，今日呢件褸都係 Uniqlo 買嘅。哎呀，我唔記得咧，上年有冇俾過你哋睇一個 Ginger 嘅特別技能啊 ？Ginger， 拍邊度咧？佢就擺個頭落去咯。Ginger， 你做咩個樣好似咁唔開心咁啊？先吧。嗌咗一個辣嘅牛肚湯啊，試下先。呢度唔係好夠光，影出嚟好似怪怪的啲顏色。哇，好似好正。好味喎！
跟咗2個配菜，一個泡菜，一個蘿蔔，我唔客氣啦，同埋一個白飯。我上次又喺 IG 嘅一個 post 度 share 咗一間都係新開喺上環，都係食呢一類型嘅湯，但係同呢間都幾唔同 style 嘅，即係呢一間主打係牛內臟同埋牛嘅湯啦。我上次食嗰間咧係人參雞啊，有牛肋骨，即係一啲比較大路啲咯。我會話呢一間咧，佢成個 menu 都係似韓國本地食到嗰啲類型嘅湯。我個感覺咧，佢個湯頭係清嘅，因為平時韓國嗰啲咩牛肉辣湯啊，通常係會比較濃郁啦。佢個 menu 上邊咧，呢一個係寫住 hangover soup， 啱晒我今日嚟食啊！真係。有一個都幾有趣嘅事情，我同我男朋友嘅飲食文化好唔同啊！我係好中意咩都同人 share 嘅，可能因為由細到大我有阿妹喺身邊，即係例如如果今日我同佢食，我哋一定會嗌2款唔同嘅，然後我哋會 share 嚟食。但係我男朋友咧係一個極度唔中意 share 嘢食嘅人嚟嘅。我每一次同佢講我想同佢 share 嘅時候咧，我都感覺到佢好大壓力。所以逐漸咧，我哋就算一齊喺屋企食嘢都好啦，我哋有陣時都會嗌啲唔同嘅嘢食咯。呢2日嘅 Vlogmas 嚟到呢度啦，我哋聽日見啦，拜拜。